好啊，大家睇唔睇到後邊啊？後邊咧就係呢一個本地嘅一個 olive oil 嘅生產商啊。點解我哋要嚟呢度睇呢個橄欖油嘅生產商咧？就因為咧，我哋都喺度一直喺度計劃緊去退休嘅，以後有啲咩做咧？或者退休冇嘢做，好無聊噶嘛。咁啊，全世界咧生產 olive oil 嘅地方只有3個嘅啫，4個國家：西班牙、呢個意大利、希臘。同埋一小部分加州嘅地方，但係加州出產嘅呢個 olive oil 咧就冇咁出名，工藝唔同。咁我哋要了解一下，我哋要如果想發展一下呢一個橄欖油事業嘅話咧，將來咁我哋梗係要了解呢個生產過程嘅一啲嘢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就專門開車2000公里嚟到呢度睇呢一個全世界排第7㗎嚇，呢個質量同埋嗰個橄欖油嘅評分係全世界排第7，攞獎攞滿全球，譽滿全球嘅生產商嚟㗎。咁要嚟睇啊，梗係睇就好㗎啦，係嘛？又攞埋頂帽啦。咁一陣間帶大家入去睇下。